Hello，歡迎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美式檸檬水，消暑好味，小朋友最愛。Let us begin。首先呢，就要先同大家講唔好意思啦，因為呢，我個小朋友呢超鍾意飲，所以呢就等唔切，就不斷咁入鏡。咁你哋會見到有個小朋友咧，就喺度側邊嗰度就不斷喺度睇嗱。其實咧就好容易嘅呢個，就美國基本上咧係個個屋企人咧都會自己整咧，就好方便嘅一個飲品。咁佢就唔係咩醫療功效，唔係你哋平時睇嗰啲。咁佢純粹就係一個維他命 C 好高，咁你屋企自己整咧可以控制糖分嘅一個飲品。咁基本上咧，好多大人小朋友都會鍾意飲嘅。咁佢個甜咧，你就可以自己控制。我之後都會講咧，我今次整嘅咧有咩分別嗱。首先咧就要新鮮嘅檸檬就榨汁。咁咧就我咧你見呢度咧係我食譜嘅份量嘅1倍嘅，即係乘以2嘅。因為就我食譜嗰個份量咧就係大概4-5杯個份量。咁咧就因為小朋友真係太中意飲，我咧就會整一個 double， 就會擺落雪櫃。之後咧就佢哋中意飲咧，我就再加水就整冇咁甜俾佢哋嚇。咁啊，因為佢呢個份量咧係好味，但係小朋友如果你真係驚咧，你就可以再加多啲水咁落去咧，就俾佢飲，咁就會變咗冇咁甜。但係一樣有好高嘅維他命 C 嚇。咁又可以消暑又唔使話咩飲汽水飲其他嘢咁，所以係一個幾好嘅飲品。咁我所以就同大家分享一定要用個網去隔咗嗰啲核嗰啲檸檬嗰啲果肉咧，有陣時未處理好嗰啲就要純檸檬汁。咁咧整好咧一杯如果你食嗰份咧就係一杯檸檬汁。咁就之後咧就要攞個樽載住佢，因為一陣要加嗰個糖嘅水跟住再要加普通水，就去溝起佢。如果唔係太酸或者太甜，咁呢度整好之後咧，就要準備個煲，我哋就煲嗰個糖水，就加入去，就整成一個喺屋企飲嘅好飲嘅飲品啦。嗱，呢一度咧就係有個唔同嘅傳統美式嘅檸檬水咧，佢係全唔用砂糖嘅。咁但係咧以我覺得咧就會偏甜，同埋咧就如果好似我咁咧加入蜜糖咧，佢個香味就好似檸蜜。咁咧小朋友又中意飲，即係咧我哋亞洲人咧就會比較用，即係再更加啱味道啲。如果唔係咧，佢就偏甜咧，就有陣時大人飲咧就會覺得哇會唔會甜得滯嚇？因為小朋友溝水就你可以溝淡佢，但係大人如果溝淡咗咧，又變咗冇咁好味嚇。咁所以咧就我就改咗方法，用咗少少蜜糖。咁如果你話都係覺得太犀利咧，你可以直情蜜糖多啲，砂糖少啲，佢出嚟個味道效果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係我轉咗唔好咁多砂糖啫，因為你知砂糖係死甜所以咧我呢度有分別我呢度落咗咧係2次，因為我話咗我個份量係乘以2，因為我整多啲呢個咧之後咧就要加水，加咗水入去之後咧，你就煮溶咗啲糖或者蜜糖之後咧，就可以熄火。你唔係要煲滾佢，你最主要咧就係將佢啲糖嗰啲溶咗佢，咁就變咗個糖水，就加入去個檸檬汁入面，就令到檸檬冇咁酸，咁咪變咗酸酸甜甜。咁所以話夏天又啱飲或者你想屋企喂呢個偏甜咧糖減啲冇問題，就唔好減太多。你寧願之後再加水，即係加多啲水落去溝起成個嘢，因為始終檸檬汁係偏酸嘅。如果你太少糖咧，會變咗佢偏酸咧，就唔適合細路仔飲啦或者年紀大嘅老人家都唔啱，因為佢個胃受唔到嗰個偏酸嗰個
嘅，所以就一定要先加糖。呢度就唔好話我溝太多，你呢度溝啱啦，後面可以加多啲水落去咧，而令到佢冇咁甜或者冇咁酸啊。但係呢一邊咧就唔好減糖分，唔好減，因為一沖埋咗之後，佢成個咧就會溝稀釋咗。你之後再加水咧就 OK。如果你呢度你冇加太多糖，你點加水佢都係酸嘅。所以呢度先同大家講清楚啦。嗱，呢度咧好快嘅，唔使1分鐘左右咧，佢基本上咧就溶晒啦。因為佢開始一加熱咧就已經會溶。咁呢度整好之後咧就會加落去，就會加大量嘅水嘅。所以咧個水咧就要用係即係煲滾嗰個凍滾水啦。你見我之後咧就會加冰嘅，所以咧你會試飲嗰陣時咧，佢呢度會偏甜嘅。咁因為佢係之後俾你加冰或者包落雪櫃，你要飲嗰陣時咧就再溝水去飲嚇。如果喺美國咧，好老實就唔溝水啦嚇。啲外國人就係飲咁甜嘅，但係我基本上見我哋唐人或者亞洲人嘅屋企咧，基本上都會再飲之前再加啲水或者加冰咧嚟整稀釋啲，同埋佢呢個有個原因嘅就係佢唔想整到咁淡啊，因為佢之後要加冰。因為如果你整得太淡咧，你一陣再加冰咧就變咗真係冇乜味，所以咧就變咗佢呢度咧基本上你可以話係濃縮咗嘅檸檬汁，但係甜甜酸酸嘅。咁之後先去校味啦。而家咧呢一杯咧我就係整俾細路仔嘅，你可以睇到咧其實係落1/4左右跟住之後咧就會再加水嘅。咁咧就我覺得咧成日俾細路仔飲就唔需要咁甜，所以咧就係有佢嘅分別其實嗰邊大樽嗰個咧其實係比較濃郁，即係濃縮咗嘅檸檬汁啦，你可以話。咁擺落雪櫃，跟住雪凍佢，要飲嗰陣時加冰跟住咧就變咗一杯好味嘅嘢飲跟住夏天又好味，又多維他命 C， 咁又唔需要話飲出面嘅其實佢哋用嗰啲糖漿其他嘢啲糖控制唔到所以咧就係咁簡單啦。嗱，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